先。啊咁啊，嗱咁開始啊！依個頭愛突多少啊？咁樣放落嚟啊！啊咁你依度拉翻上去，咁樣，依度係咁樣一半咯嗬。所以你依度整個尖角，整咗個尖角係，啊咁樣你就用個手咁樣燙住，依度燙住咗係，佢冇穿窿啊嘛。咁然後咧你先至擠米，嗬。啊！你最緊要你識接咗依個角就得噶啦，最緊要依個角。上邊就多啲，下邊就多一鬚股出嚟，咁樣啊嚇。邊就整個角。啊咁個角，然後嗱，而家我係包一張紙啦，你睇下啦，拱上嚟係一個 teaspoon 嚇，咁樣擠落去咧，你就撥上嚟。你彈一彈佢嚇，咁樣撥上嚟啊，唔好撥咁多，撥上嚟少少啫，咁樣撥俾佢平啊，咁樣你差唔多係咁多啦，係咁多啦，咁啊依個咧就由半匙羹啊，差唔多半匙羹度，啊，你撈落去唔好食嘅咁樣，啊咁樣，咁啊頂你就擠一嚿豬肉啊。一嚿豬肉啊，所以一嚿豬肉就一粒鳳栗，攞細粒啲啊嚇。如果你睇下嗰個一粒呢個，so 就呢個一嚿呢個，一粒呢度，呢度咗啦嚇，你擠咗 ，OK，so 你而家你就去睇紙，就再擠多半匙羹到啦。你愛多啲得。咁你包落去，整勻佢。如果你愛多少少，可以加多少少落去。多啲好食。咁樣，多啲好食啦，嗬。所以如果你愛中意多啲嘅，你就擠落去咯。so 咁樣咯，擠多啲咁多你愛中意食。好多啦。嗱，咁樣咧就一匙羹。最緊要係一匙羹 rice， 差唔多咁樣。一定愛咁樣高上嚟。咁咧你就撥平佢，撥平佢啊！唔好太實啦，硬又唔好食。撥平佢啊，咁樣。所以如果好似你睇到冇咩夠撥得平啦，係咪？再加多少少，自己係咁樣咯。so adjust 落去咗，即係依度依度全部平均唔得滿個籠最緊要唔得。滿個籠滿個籠你就含唔到噶啦。so 咁樣so 你咁樣，你依個手咁樣夾住依兩度，頂你就咁樣撳一下去，再翻你係咪個米仲喺冇落咗你，再撥翻上去，撥翻上去，頂又再咁樣啦，好啦，嗱你咁樣夾住啊，唔可以俾流啊。咁樣冚上嚟，慢慢冚上嚟。所以你用你呢兩隻手指，慢慢去撥去，撳去啊，撳去尖去，用去，唔好俾佢走窿啊。呢度冇窿咗啦，夾咗啦，係咪？所以夾咗，所以你呢度，我慢慢噶，咁樣慢慢向過嚟，向過嚟啊，向過嚟你就愛咁樣個手咁樣夾住噶啦，個手咁樣夾住啊，兩個手愛揸住揸穩佢啊，唔係氣靜咗掉落嚟啊。OK，所以而家綁一條用一條差唔多依度係咪？你咁樣揸依度so 我向依度唔好咁高約莫咁樣約莫咁樣差唔多咁多個位 so 咁樣你就綁過嚟，拉過嚟，佢夠長嗎？再拉多擺，你唔好掹咁實啦，咁樣輕輕咁樣掹下 so 你依個咧就可以咩啦？打翻過嚟，打棘啦而家，打棘，咁樣，咁樣打咗棘係咪？佢有多少冇傷害，唔好理佢嗰啲，咁樣打棘咗係咪？你咁樣拉實佢，反翻過嚟依邊。翻去呢邊，又再拉一拉，拉一拉你就打死棘，打死棘佢咁樣，
啊，咁又再打多擺，再打多擺，啊，咁啊得咗咯，佢唔要跌落。所以一陣間咧係咪？你呢度突咗出嚟咧，呢啲我剪到咁樣樣，我剪咗佢，同埋呢度剪咗佢，唔可以俾佢吉第二粒啊！啊吉到第二粒咧，佢就會爆咯。都啊咁一隻咗啦。